大家好啊，我係 Vincent 啊。咁咧好多客人咧，每一次洗冷氣機都會問我嘅，幾時洗冷氣機最好啊？咁每年洗幾多次啊？咁樣嗱，其實咧你可以諗下啦。嗱，開完一段時間冷氣機，咁跟住入邊咧就好多污糟嘢啦，亦都有好多可能會發咗毛啦，好多菌啦咁樣。咁或者你停一段時間入邊亦都會可能滋生咗好多細菌咁樣。所以咧最好洗機嘅時間咧就會係一頭一尾嘅。咩一頭一尾咧？就係首先就係你可能喺夏天嚟之前，你準備可能譬如過完年啦，咁啊跟住準備開機，可能係去到4、5、6月開始開機啦。咁你可能咧3、4月咧就洗機，洗完機先正式開第一次嘅冷氣機咁樣咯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可能你一開機啲菌咧就一下子就噴晒出嚟啦。或者你可能係你冬天係唔開冷氣機嘅，因為冬天可能即係你部機可能冇暖氣嘅咁樣，即係可能係唔係冷暖機咁啊。冬天唔開嘅話咧，咁可能你譬如你知道冬天嚟啦咁樣，咁可能冬天咧就洗一次乾乾淨淨，咁啊直到咧夏天咧就隨時咧就可以開機啦。咁所以一般咧就係你可能係用冷氣機嘅前或者後。係啦，就通常唔會話一開完機跟住話啲菌噴多幾個月之後你先嚟洗機咁樣，其實咧就冇咁好嘅，係啦。咁同埋咧洗機幾耐一次咧？最好至少1年至少洗一次，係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你冷氣機比較污糟嘅話咧，亦都影響個製冷啦，亦都會比較冇咁襟用嘅部機。咁所以至少1年洗一次。或者有啲可能係你冷暖嘅，咁你冬天都可能開暖氣嘅，咁變咗咧，你可能咧1年可能要洗2次啦。或者你可能你附近係近馬路啊，你空氣唔係咁好啊，比較多塵啊，你間屋啊咁樣，咁可能咧你又有機會咧1年係洗2次嘅。咁你話洗3、4次可以點樣咧？就可能有一啲對空氣質素要求好高嘅客人啦。咁或者係你屋企有一啲可能有啲家人啊係有鼻敏感啊，或者某啲敏感啊咁樣，可能你要洗得勤啲，可能1季洗一次啊咁樣。咁一般咧，所以咧一般普通家庭咧至少1年洗一次啦。如果各位朋友有任何家居上嘅問題咧，可以隨時 WhatsApp 我啦，或者 email 我嘅。咁我會盡快咧就會做翻啲短片分享翻俾大家，或者係直接覆翻你哋嘅。